當時嘅分封王希律聽聞耶穌嘅名聲，就對佢嘅臣僕話：呢個人一定係由死裏復活嘅施洗約翰，所以佢能夠行呢啲神蹟啊！原來冇幾耐之前，希律為咗佢兄弟腓力嘅妻子希羅底嘅緣故，拘捕咗約翰，將佢捆綁困喺監獄裏邊。因為約翰曾經警告過佢：你娶呢個女人係唔啱嘅。雖然希律想殺死佢，但係又怕激嬲群眾，因為啲人都相信約翰係先知。喺慶祝希律王壽辰嘅宴會上邊，希羅底嘅女喺眾人面前跳舞助興，希律感到非常之高興，佢就發誓話啦，無論佢要乜嘢都會俾佢。佢受咗媽媽嘅指使，就對希律講：請將施洗約翰嘅頭放喺盤裏邊送俾我。希律真係進退兩難啊！但係既然喺眾賓客面前起咗誓，就只好吩咐照辦啦。佢命令侍從去監裏邊斬咗約翰嘅頭，放喺盤裏邊送俾希羅底嘅女。個女就攞去送俾佢嘅媽媽。約翰嘅門徒將屍體領翻嚟安葬之後，就去話俾耶穌知啦。耶穌聽見呢個消息，就獨自坐船退到一處僻靜嘅地方。但係啲百姓知道咗，又成群結隊咁由唔同嘅城鎮走嚟跟從佢。耶穌一上岸，睇見咁大班人等住佢，就同情佢哋，醫好咗佢哋中間嘅病人。黃昏時分，門徒過嚟對耶穌話：時間已經唔早啦，呢個荒野又冇嘢賣，請打發佢哋翻去村莊自己買啲嘢食啦。耶穌對佢哋話：佢哋唔使走，你哋俾佢哋食啦。門徒話：我哋呢一度除咗5個餅同2條魚之外，乜都冇噶咯噃。耶穌就話：攞嚟俾我啦。然後佢叫眾人坐喺草地上邊，攞住嗰5個餅同2條魚，向天禱告，祝謝咗，跟住擘開餅遞俾門徒，門徒又遞俾大家。所有嘅人都食飽咗，佢哋將嗰啲零碎嘅餅同魚執起嚟，竟然裝滿咗12個籃。當時一齊食嘅人，除咗婦女同埋細佬哥之外，單係男人呢就有5000。事後耶穌即刻催促門徒上船，叫佢哋先過去對面岸，等佢打發群眾離開。等大家都離開咗，佢就單獨上山去禱告。到咗晚上，佢一個人仍然喺嗰度。嗰陣時，門徒嘅船離開岸已經有一段距離啦。船逆風而上，被巨浪拍打到船身呢搖擺不定嘅。天將破曉啦，耶穌喺海面上邊朝住門徒嗰度走過去。門徒睇見佢喺海面上面走，就好驚咁話啦：喂，有鬼啊！佢哋呢，並且驚到大聲咁嗌起上嚟。耶穌即刻對佢哋講：放心啦，係我啊，唔使怕。彼得就回答啦：主啊，如果真嘅係你，就等我照樣喺海面上面走到你嗰度啦。耶穌話：好，過嚟啦。於是彼得就由船上面落去，喺海面上邊向住耶穌嗰度行過去。但係呢，因為睇到風浪好大啊，佢就驚起嚟啦，身體亦都跟住沉落去。於是佢就大聲咁嗌：主啊，救我啊！耶穌馬上伸手拉住佢話：你呢個信心少嘅人，為乜嘢懷疑呢？佢哋上咗船，風就平靜咗。船上嘅人都嚟到拜佢話：啊，你真係上帝嘅仔啊！佢哋過咗海，嚟到革尼撒勒地區，當地嘅人認出係耶穌，就將消息傳到各地啦。佢哋將所有嘅病人都帶到佢面前，求耶穌准許佢哋摸下佢件袍嘅穗邊，因為所有摸過嘅人